Hello， 今日想同大家介紹一樣咧，我長期都會放喺袋嘅產品啊！大家都知道啦，目前做嘢有時忙起上嚟，真係飯都冇時間食嘅，所以我每日咧都會喺袋嗰度袋住呢一包榛果朱古力代餐，肚餓嗰陣咧就可以用佢嚟填飽個肚啦。佢唔單止得94卡路里啊，仲要係超濃郁嘅朱古力味啊，真心好飲。飲用嘅方法咧非常簡單，啱晒咧我呢一啲中意方便嘅人啊。其實佢加牛奶或者加水都得嘅，咁今次我就揀咗加牛奶。咁留意咧，去到呢一個界線位嘅時候咧，先搖佢一搖，shake佢一陣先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繼續加啦。咁而家咧應該差唔多啦，跟住咧就可以再 shake 佢30秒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咁而家咧就可以飲咯喎。いただきます。係好濃嘅朱古力味啊！點解我可以堅持咧飲呢一隻代餐呢？係因為我覺得呢隻代餐呢係一隻似金沙嘅味道啊，係好吸引我繼續堅持飲落去嘅。佢每包嘅熱量低啦，蛋白質含量又高喎，所以真係唔使擔心咧會增加身體嘅負擔啊，同埋可以有瘦身效果啊嘛。如果你同我平時都一樣咧，有時忙到連飯都冇時間食，或者咧都係冇食早餐呢個習慣嘅話咧，好似我咁樣咧，隨身帶定一包喺袋，咁就可以肚餓嘅時候攞